咗成日，真係舒服。冇瞓咗，啱啱瞓咗，阿英打個電話嚟。問我邊度？答我個標準。The next stop is Austin Road. 下一站是科学电道。请乘搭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跟住我阿兩個肥仔肥婆，係咪真係會請你食飯嘛？好啊，肥仔我請佢食，我請佢食。佢哋係一個月定一次喎。係頭應該係。阿方美玲而家唔輪嗎？好似阿方美玲而家冇輪嗎？好似係啊。阿 Jeff 又唔輪啊，好似。跟住阿德仔又拍住阿邊個噶嘛？德仔拍住阿卓噶嘛？係咯。阿肥倫拍住呢個健啊嘛，跟住就阿希又拍住阿希拍住邊個啦？拍住黑仔輝好似。肥兩拍咗一件，係啊。件唔係同唔住喎。我呢個肥兩。你嗰個肥倫啊？哦。禮拜5點鐘去嗰邊影相啊嘛，係好鬼煩。禮拜5啊？係啊。每個禮拜5啊？佢哋都唔去嘅，次次都係我去嘅。洗成日洗㗎啲衫，你咁多衫洗啊一個人。對啊。我要洗衣機啦。自己做洗衣機啦。整啲落嚟分開洗埋啲顏色色嗰啲。還要使乜咯？嘥水費。跟住其實個幾貴啊，全部係好多。咁咪消費咗使下我咪得咯。如果唔係你攞個桶快洗啦，所以臨收工掛咗把風扇係咁樣吹啦，悶死啦。個風扇嘅日日燒烤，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掛喺入邊會啊？係啊，冇風扇啊嘛，係收音。
嗰邊係啊，同洗啊，一個禮拜洗一次咯。攞個6件衫咁啊，真係係啊，假期咪洗咯，或者禮拜五就洗咯，禮拜六日咁咪洗服掛喺出邊。係啊，有時啲工業咪唔想攞翻去啊，大汗好臭嘅。有時污糟咯，我哋污糟嗰陣時。手捉實上邊，唔係捉下邊。下一站係天宮站。The next stop is East Southway Station。下一站是天宮都唔站。得，如果你有洗衣機都可以啊，洗嗰個揈乾佢又好快乾嘅啲衫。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如果你揈乾佢應該慢過乾嘅，一定乾。不過可能生就少少乾。我哋幾個人洗部洗衣機咪咁，我夜晚收工我撳着部洗衣機喺度洗，係知道空住嘅，喺洗衣機嘅真係。朝頭早第一個應該係我洗衫嘅。嗱，嗰個紙哥幾大咗，幾嚿水喎，呢個冇啊，幾嚿水喎，買翻嚟洗部。係啊，每日都洗一平。你好似阿大雄嗰部咧，記得帶佢哋買咗部啊，有冇樣？佢哋嗰部5嚿幾水。佢落去水麻煩啲啊。唔係啊，買嘢食咯，我點知佢哋去咗邊啊？係啊，呢個我哋唔數啊，唔數嘅。佢都話去邊度啊？自己死人就係。佢有邊度去啫嘛？一係咪又去馬鞍山，一係咪就去咗咩金博士邊有地方咩去咗佢哋？一係去淘大咯，就係。你要講俾你聽得去呢三地方，講嚟做咩咧？你自己食嘢啦，或者係我咪自己揀點樣叫我。我零都得嘅，我間就好似食得飽得滯，好撚想食。睇下唔食咩？睇下你食咩？我食嘢都唔係好受嘅，即係但係又食得飽係好隨便。晏晝食飯係咪點啫？唔知食咩好嚟咁嘅。唔係嘅，啲人太重啊！你同埋唔係好中意食嗰啲動物太多汁。有時味精重啊，成條脷都好似脹住咗咁嘅，我真係咬。係啊。我又而家好抗
講佢食嗰啲炸嗰啲嘢咧，咁叫啊？唔知喎，我覺得係好記得。佢炸一次，炸得多次。萬年人。采访係 Please hold the handle，請緊握扶手。擺到咩咩？機落嚟㗎。係啊。咁俾佢攞，又真係攞。就係中轉㗎嘛。都擺咁耐㗎嘛？機估你唔使3、4日嘛？啲炸㗎。咁啊啫。而家仲得閒嘅。喂，走到真係會。食麥當勞。採訪係花園輝路道。The next stop is Grandview Road。下一站是嘉聯威老道。請緊握扶手。黃牛皇帝極優。請緊握扶手。你覺得唔得嘅？唔知喎。你食啲好快嘅，好快夾喎，你講。個燒兩食，個燒兩燒隻鑊又黑晒，唉，真係。燒到成身都係味。咩啊？係啊，嗰啲力又係啲力武嗰啲啊，百幾錢啊？下一站是香港理工大學。喂，喂，請緊握扶做咩？咁我咪邊個辦咗？我同你做家姐啦。你媽咪嘛？你根本冇唔係出去食飯嘅咩？點解？哦，好啊，好，就咁。啲門都係佢做㗎。呢個我媽我間房嗰度房老人房得間房，呢度就有工位。唉，2萬1啦。唔係啊，上網去啊。睇咗，然後決定咁做。係啊，咪上網去啦。上網買咧就唔知好似200幾，唔知100幾定200幾，但係收到貨啊，兩回事嚟嘅。佢話呢兩條好難做，兩條難做唔好做咯喎。我話冇嘢勾喎，我都係掛衫。下一站是山古道。費事翻到去咧，啲衫污糟咧，費事擺喺衣櫃啊，勾啊勾啊。做咗啦。我都送咗嚟啦，OK 嘅呢個，送咗嚟啦，啱又唔使，10個。幾錢一個？唉，幾千個，本來就話3個就收我1200蚊嘅，
跟住條樓梯嗰陣時又話全包，油漆又佢包唔埋，跟住而家又話唔包，搞到我哋使多2,500蚊。加埋呢個。跟住咪叫我做多個俾我咯，話唔好講啦，是但啦，話你如果你係冇乜錢賺嘅，咁我出埋咯，冇所謂咯，即係如果你木樓梯揾日上又都2,500。嗰條梯21,000啊，21,000加2,000，23,000。因為佢哋好得意啊，分開嘅，同師傅做，由即係做木工嗰個做完木工，跟住油漆第二個做，唔係一個人做晒。即係我哋觀念就係2萬1全包俾晒做晒，咁就包晒咁就做好嘅效果俾我咯。因為佢哋派嘅，佢哋嗰度好似冇乜錢賺咁樣，已經做嗰陣時已經平咗1,000幾2,000蚊俾我啦，已經係。講到咁樣，咁都要咁油漆嗰個之前幫我做大門啦，做門嗰啲咯。嗰個上油嗰啲咯，又係佢做啊！嗰人為人哋做咗個冇錢收㗎，我係是但啦。我話上次傾開1,200蚊，你同我做多一個依家俾我啦，佢400蚊我啊，包做油漆啊，即係1,200蚊做3個啊。你做多個俾我，俾人做油漆，佢都要100幾十蚊個㗎，都要100幾十個㗎。佢就收你80蚊一個啊，80、32嗰度300幾嘅，佢收你錢㗎嘛，佢賺得咩錢啊？木材都要錢㗎嘛，人工咩？跟住仲要幫你送埋過嚟咧，送埋去噴油咧，佢自己唔用人噴油㗎嘛。我知佢冇乜錢賺，即係幫我做開嘢嘅。條樓梯做開嘅，幫你做埋做埋。而家只要登記成為 Club 1933會員，每次坐九巴或龍運都會自動儲積分，積分可以用嚟換 eCoin 坐九巴或龍運時俾車費。如果你已經係 Club 1933會員，係啊，佢做得幾好，係冇所謂啊，費事咧爭嗰1-2千蚊係會拗咁多嘢啫，因為佢係長7衰你啦，老柒你真係。啊。咁你有時啲嘢講壞咗個明星啊，係嗰陣同佢傾嗰陣時係你賠咗1,000幾2,000蚊俾我再包到油漆2,500，屌你！我有乜錢賺啊？我都問佢。水都係啦，個泥水都最尾都我差唔多加咗差唔多4萬蚊俾佢，即係做嗰度又要交啲錢，佢嗰度加啲錢，黐呢隻磚又加錢，係加咗成3萬9千幾，差4萬都加咗。上次爭佢計條數爭佢14萬，差唔多15萬14萬9千。即係我講諗住夾翻3-2千啊！屌真係冇得拍到，都係大陸啲人我覺得信做完係咁樣拖數嘅，即係好少係好似我咁樣追住佢話你計啊幾錢啊，我俾錢你嘅大佬，你計數嘅，屌你真係哇！屌你真係，反正入伙人都唔係我起，究竟起到幾錢我都未知啊，大佬！屌你真係，佢又咧都要佢又追條數啊！
之後，跟住我冇再俾佢啦嘛。佢又冇追我喎，佢又唔追喎。係，我都邊有同我講話，冇人追。如果啲人追你過嚟，冇咁快找數俾人㗎啦。追你先俾㗎咋。係嘅喎，人哋送咗嚟又俾錢人哋㗎咯，係㗎啦。係啊，係啊，冇咁快找數。人哋打工嘅，下邊有啲夥計咁，人哋出糧啦。喂，嗰時冇啲好招呼佢哋㗎，大佬。上年過年農曆新年出嗰啲我都俾晒嗰啲㗎。過年。跟住149000幾，跟住叫佢夾翻三千零蚊啦，嚇，收15萬14萬咁就算咗啦。佢都唔肯，搞到我蝕咗3萬俾佢添，仲要。下一站是黃蜂街。你而家翻去到咁啊，即係晏晝揾佢哋傾咁啊，點解要佢睇波食飯啊？大佬食晏晝。景品臥虎手。我收得好平啊！你嗰邊收咁平，你要減到夾3000幾啊！走勢啦。咁就點住啊？費事啦。跟住減我俾你嘅，你放心啊嘛！點解真係嘛？你唔好諗住點解呢個扣翻嗰度唔係咁嘅意思，我減嗰度請你食嘅，為我嘅話你唔使封利是俾我，我話我好真心請你食嘅呢樣嘢，你減嗰啲俾你㗎我話。下一站鐵有分店收費。最尾減3000嘅，我講3000幾已經拍咗佢。跟住佢講減個尾數606，點樣606？我真係你減我話使唔使要14萬9000幾，咁樣減600幾蚊價嚟㗎嘛？我話。最終600多都俾最尾減多1000蚊，減咗1600幾。係啊，跟住我去之前，我同我老豆講啊，我老豆唉唔好減啦，人哋做嘢辛苦，你減咗300有餘我啫，嗰啲人哋我屌你，我睇下佢有咩水分咯，咁啊點撚知人哋有咩水分啊？咁啊係嘅。話曬我記得係嗰條村做書記，佢喺佢話我都要找數俾人哋㗎。嗰時係嘅，佢係淨係起個廊，出邊啲瓷磚啊嗰啲都係俾人地板嗰啲係俾人做嘅。佢再搬出去俾人做嘅。佢砌磚一啫嘛，但係佢搬地磚唔夠人快啊。如果佢冇嘢做咧，人哋1個禮拜鋪晒你，咪鋪2個禮拜或者1個半禮拜，你咪蝕咗咯，係嘛？佢最主力做咩㗎嘛？減啊！減咗1600幾啊！真係。我而家啱翻我會出咗嚟啦。我問過我老表，我話喂，如果你哋點樣找數啊？有冇得夾嘅？有冇得傾下？你咁快俾晒錢俾佢，做乜同佢傾啊？之後有幾千蚊交嘅。因為佢老實講，呢個泥水佬幾好嘅，打工都幾好。做啲嘢都幾足嘅，做到有啲唔對路，我會睇你嘅，問清楚你嘅佢，同埋佢真係幾負責任佢打工㗎嘛，唔打你㗎嘛。我堂家姐一間，我阿伯一間，我哋呢啲都3間俾佢起嘅。好咯，你知我賺得到佢係料真係。係啊，我屌你我
我白虎好睇起你啊！屌你，我起嗰陣時咁唔會有我老表係同他識㗎嘛？你仲喺條村仲去插旗嗰啲真係除咗我老表啦嘛，已經係小企大佬，成條村會睇話晒事屌你仲想入埋下屌真係大佬。社區你管㗎嘛？條村有啲咩事，你都唔知發生咩事，你做唔到㗎，點管理啊？冇啦，10月入選過啦，佢都冇得亂入咯，做咗2屆冇得亂入，要調出啊！調出啊！要調領上啊！你唔做㗎，冇得做，冇得飛啦，做2屆冇啦。睇到啦，做2屆會揾到支錢啦。冇黐線，淨係嗰份人工唔係黐線嘅啫。應該做啊！又唔使乜食，咁人哋叫你幫手喂，我嗰度要咩咁？如果係你識做啊，大佬。黐線嘅，喂佢俾我咁，你真係唱啊！都直接打落我哋戶口啊！你傻嘅真係。是观塘转车站，观塘市中心。请乘业彩条。係，你好你好，係啊，冇啊，我想話俾你聽，嗰張灰紙翻咗嚟啦 ，OK 啦，咁我睇幾時方便交俾你，咁去申請位啊，各樣做後面嘅工作啦。咁就你聽日有冇時間喺地鐵站交收啊？邊個都冇乜所謂，我大家就咯。你係咪喺葵涌啊？係咪啊？係。咁啊最好不過添啦，係。我唔緊要，咁我都要出街嘅，咁啊大家就咯。係，唔得。唔急，暫時係唔急嗱，因為咧呢幾日咧都係封晒路，做唔到嘢。不過大都要準備啊嘛，你咁樣，遠係遠好多都係遠，因為你坐的士你最少嗱，巴士就一早登記，限住假日先有，平時就冇。跟住咧呢個的士咧，你就算喺 V-City 屯門啊個總站 V-City 入去，都要最少100蚊以上。的士梗㗎啦。唔係就唔係喎。如果裏邊好多車喎，因為有咁多人咁多車啊嘛，我反而唔係好擔心喎。好多的士都喺度排住等嘅喎。係咩？唔係喎，
最早期就係、但係而家好咗多啦，因為我最近都好多客都係會買爭咀嘅位㗎嘛，咁我都要入去啦。咁我多數約個客乜嘢咧？喺 E-City 嗰度等好晒之後咧，就一架的士入去。咁咧，跟住我哋做晒嘢咧，實有的士翻出嚟咁滯㗎。因為佢一格入一格出，一格入一格出啊嘛。咁啊，所以一定有禁區。禁區啊！唔算係禁區絕對冇，只不過係佢係爭咗係遠啲唔方便，咁同埋咧佢嗰個巴士嗰個所謂免費巴士咧超靚。如果講環境咧風水咧，佢真係超靚嘅，冇得傾㗎啦。呢個真係好嘅，我就入去做咁多個咧。冇邊幾個反對，只係正如你講，有2戶咧入咗去咧，即係佢年紀大啊，咁佢就覺得係遠，寧願搬翻出嚟咁樣啫。咁但係我做咁多個咧，得2個搬咗出嚟啫，係都話就係啲年紀大嘅，咁其他就冇啦。嗱，如果你話以前有細路仔嘅，有啲細中嘅，即係細人嘅咁，嗰啲質量可以快得到好多。咁而家最新嘅新例咧就講你唔用灰盅，你有本事咧代，總之你灰唔流得出嚟嘅咧，你擠10袋20袋都俾你。最新嘅新例唔一定要你有盅，呢個最新。佢最緊要你個杯做好手，唔好流嘢出嚟，嗰個杯啊最嚴格。但係咧入邊咧，你愛唔愛中意個人嘅事啫嘛。即係問題上，你想吩咐咩官你自己話事點解啫嘛。而家因為新例啊，因為有扣位啊嘛，所以而家就放寬咗咁樣，咁啊變咗好多咧有啲家族位咧擠到7個㗎，咁啊改咗用竹筒型啦，嗰啲瘦身啲嘅無牙位嗰啲咯，有嘅。如果正式標準，要擠4個，咁啊睇下你哋自己點決定咯。咁一定去申請咧，首先有張灰紙先啦，有咗張灰紙，係啊都要㗎。如果你冇咗咧，就走去補領，係啦，實補領到嘅。個補領申請咗之後咧，你就乜嘢位佢要抽籤，咁啊多數而家實有就一人爭取啦。如果爭取就一定有咁滯㗎啦。咁啊你就申請咗之後，咁你就所有文件啦，去申請之前咧一定要影印副本啦。佢要正本你先交俾佢，否則全部而家大多數用晒電子啊，係你影印副本去就得㗎啦。但你要揸住正本核對，咁入嚟好多嘢要做都要用正本㗎嘛。上位個時間啊〜登記石廠啊，嗰啲全部都要正本嘅，咁所以咧，你將個副本收到之後咧，就影印副本。咁你其他嗰啲以前嗰啲舊嘅灰紙咧唔見咗，又影印係啦，補領又影印副本，樣都有影印份副本喺度。係啦，咁佢辦咗之後咧，佢批咗之後咧，就通知我啦，我真係介紹石廠啊，你哋點買灰盅啊，你哋點決定啊，咁啊好難咯，好難一日搞得掂。你咁啊唔同地方啊嘛，但係你唔同地方，你要揾人去啦。第一，你舊嘅地方要揾人去開個碑攞灰出嚟。咁你一笪地方就容易做啫，你幾笪地方同一度都唔同咧，可能分幾日你就分幾日嘅工作要請人去做㗎啦。因為第一你自己唔做得，一定要請石廠工人去同你起咗之後又要雜記啦，大佬人哋啲灰拎咗翻屋企㗎嘛，咁最多嚟到我公司嘅啫，最大件事至多喺我公司，咁啊至多咧問公司。最好咧就係咁約晒，簽晒出嚟先。嗱，你先登記咗賣咗有個位先，要賣咗一個先。咁跟住咧賣咗呢個位都唔好擠嘢入去住。跟住咧咁多個搬齊晒出嚟，集中晒一日去裝咁樣啦，咁就 OK 啦。否則咧就真係好難做。仲有你唔會
一笪地方你都要請一個石廠師傅去起啊嘛，又要申請喎，呢啲就係時間同金錢啦，你哋自己決定咯，唔緊要㗎，係啦，冇問題。咁啊總言之咧，而家灰紙我就翻咗嚟，我就交咗俾你哋先，等你哋自己點樣去決定做。仲有你哋係拜神嘅，喂，去起骨嗰日，即係去起灰日，又請南婆，又要請南婆去起，南婆要收錢個千幾蚊嚟㗎，一工喎，咁你要記住喎，咁你個石廠工人咧，你要使唔少錢㗎呢樣，逐度做去做，最少啦，最少㗎啦，咁冇問題啦，最緊要你哋喜歡做啫，係啦，冇錯啦，最緊要安排去做。係啦，冇錯，咁你哋預算因時間佢咯。咁仲有買嗰位係限你3個月內要擠上去喎，你唔好話拖到冇乜嘢喎，3個月內你就要㗎咯喎，咁你一拖咗咧，過咗3個月你重新再申請過，你就俾晒錢都係咁話，限得3個月㗎咋，3個月內就要擠上去啦，申請咗就，OK，咁你嘅計時間嚟做，咁所以你話我要將咁多起晒擠埋一齊，考慮下先諗清楚。係，你自己決定OK，咁你睇下點樣嘅電話聯絡安排個 fit 咯 ，OK，好嘅，OK，係啦，比較方便啲，好嘅，好，OK，thank you，拜拜。係北龍樓。The next stop is Hanlong House。下一站是德龍樓。請睇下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定樓 The next stop is Guangdong House。下一站是廣定樓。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
田廣田村總站。The next stop is 藍田 Quantum Express Bus Terminal。下一站是藍田廣田村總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藍田廣田村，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搭215 H 線。We have now arrived at